到呢个星期嘅香港人家书，咁啊春暖花开之日，咁啊见到阿老总着得好青春，咁啊等你喺加拿大享受呢个夏天啊，感到非常之欣慰啊，老总。老我，你快乐不知时日过啦，而家已经唔系春暖花开啦，而家夏日炎炎啦，啱啱进入咗初夏啦，五月份。哦，咁啊真系要正好眠啦，而家系咁嘅情况。分阵先，冇唔得唔得，我哋要睇香港人家书，要大家网友要即系打定十二分精神，即系继续睇落去。记得支持我哋啊，要订阅啦，要 join 我哋嘅众筹计划同埋 Patreon 啊，大家记得识做啦吓。知道祖宗啊，亦都呼吁所有嘅网友继续支持我哋独立媒体。咁啊喺香港而家呢边咧，真系冇觉好瞓啊，玩完一样玩一样咁啊。早一陣子咧，就大家都知道啦，喺五月九號之前啊，香港所有嘅外佣嘅僱主，咁啊要幫佢嗰啲嘅家務助理咧，就要安排咧啊測檢一個嘅中國武漢肺炎啦。咁啊 ，otherwise 咧就有麻煩。咁啊，同埋咧，如果你安排緊有啲新嘅佣工喺菲律賓嚟緊，你就一定要幫佢打疫苗，又或者咧你嘅家佣要續約，亦都考慮考打疫苗嘅。咁但係依一樣嘢咧，就係當然啦，林鄭月娥嘅政府做嘢咧。就自己匿埋，閂埋門啊，閂埋窗，開行冷氣，傾咗就當做咗，完全就唔需要諮詢任何嘅 stakeholder， 包括依啲嘅外佣嘅團體啊，啊勞工嘅依啲嘅僱主啊，或者啲嘅組織啊。當然啊，佢亦都當依一個嘅印尼同埋依一個嘅菲律賓嘅依啲嘅大使館啊、領事館啊，完全當佢係透明，完全冇諮詢，而家就拉著咗依個菲律賓嘅外長啊，老總。喂，老我林郑识搞外交嘅咩？佢都唔可以去国际旅行，佢又俾美国制裁，买张机票涉及美元都唔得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踢呢一个外佣咧，要话要试图啊，要叫佢哋要接种疫苗。喂，如果你讲讲公道话，若果林郑想外佣要接种疫苗啊，啊，即系话某个行业啦。喂，咁香港有三萬幾人嘅警隊，點解唔強制啊？佢仲接觸嘅人仲多過外佣，外佣都係一間一間屋，警察咧係全香港市民，點解佢唔強制呢個警察做啊？林鄭真係用少少腦啊，好冇？冇錯啊！咁啊，而家咧佢啊已經咧又有搞第啲嘅團體，又公務員又聽講又話可能有機會強制，又要佢打疫苗，咁啊又要話依啲嘅前線嘅醫護人員咧都要打疫苗。咁啊，但係當然啦，你話37萬嘅外佣懷疑佢哋有依一個嘅麻煩，因為早前因為有一個兩個外佣咧就感染咗依一個嘅新型所謂嘅變種病毒株，咁啊而咧佢就覺得咧有一個外佣有咧就全個香港嘅外佣咧都有可能有，咁啊依一個嘅邏輯咧就實在太標籤啦嚇，亦都係太武斷。咁如果根據咁嘅邏輯咧，全香港37萬僱傭依啲嘅海外僱員嘅依啲嘅用工嘅人，點解佢哋啲僱主同佢屋企人又唔需要打依個武漢肺炎嘅疫苗，或者捉佢去檢測咧？咁啊，更有甚者，香港唔係淨係得印尼人同埋菲律賓人嚟香港做嘢噶。咁你啲英國啊、印依啲嘅嚇啊、美國啊、澳洲啊、加拿大啊、日本啊，全部都有外來人嚟依度打工噶。咁咁咧，嗰啲又唔使打工，即係打針啦，或者熱測檢咧，真係好講唔通噶，老總。是咯，佢呢个决策本身完全呢都冇諗清楚㗎。你如果諗要强制外佣，外佣嘅雇主就即係都被迫强制，因为同一间屋㗎嘛。喺咁嘅情况之下，佢嗰种强制要求或者提议本身已经係相当之粗疏，係完全冇经过呢、這个你唔好话咨询啦，可行性研究都未做过。咁如果一个行业要俾你咁样即係捉咗去或者强制要打疫苗。咁啊，好多行業，首先我講警隊其中一種啦，紀律部隊。咧，咁啊，18萬公務員打，就即係包括埋警隊都要打啦。你強制得到咩？你而家都係勸喻嗰啲工會，請嗰啲頭頭啊，即係提一提公務員，即係想谷下谷針啊。咁啊，即係針對行業本身有歧視，對於某啲國家係標籤化，你講得好啱啊。咁啊，菲傭嘅老細，即係佢國家嘅外長啊，咁啊，印度印傭嗰啲嚇，仲有印尼喂。印尼仲有泰国咧，好多都泰佣噶噃，仲有其他嗰啲。而家仲有依啲嘅喺依一个嘅嗰、那个叫咩啊？孟加拉其实都有孟加拉嘅佣工添噶。喂，即系你越嚟越多国家，东南嘅国家，即系十几个国家都可能都有10個8個都中噶啦。咁嘅情况之下，喂，除咗佣工之外，喂，我哋嚟自印巴嗰啲
工人啊，吓、啊、要唔要又要打？喺咁嘅情况之下，你即系除咗行业歧视，仲有地域歧视，跟住人哋会觉得你肤色歧视。哇！真系林郑谂嘢，谂嘢真系完全系脱离，唔怪得佢买唔到卫生纸、厕纸啦。呢啲嘢咧就牵涉外交层面，咁大家都知道啦。外交嘅事务咧，香港人唔好掂最好系交翻俾中国帮你搞，系嘛？咁而家呢个菲律宾嘅外长亦讲晒粗口，即系 get the f out 吓呢一个 sub China 闹你啲嘅中国嗰啲嘅船啊，扮渔船嘅军政人士系嘛？即系快啲同我滚蛋系嘛？咁你而家又咁样搞人哋呢啲嘅女人，你都知道菲律宾好惨啦，外汇唔够，搵啲女人漂洋过河。赚外汇，喂！你而家咁样，仲伤口里边撒盐系嘛？人哋一扎嘅大男人匿喺屋企靠女人出去搵钱，你而家仲要逼啲女人去攞条命搏，又保护佢唔到，仲唔俾面又唔咨询佢哋，哇！依下嘢真系兜口兜面刮得佢嘢好硬噶。系啊，你头先讲到林郑呢啲咁嘅粗疏决策，结果俾人哋外长菲律宾外长弹一弹之后咧，咁啊印尼外长都有啲即系领事馆都有啲咁嘅声气弹出嚟，咁即系话林郑即刻就缩沙啦，就话要研究下，就系啊引招又去走去饮酒啦吓，咁嘅情况之下，即系摆明系即系佢唔理会持份者，亦都冇外交礼仪，完全系一副战狼式。唔怪得菲律宾外长一听到佢话，哎，即系再引招之后咧，哎，就话林郑系1840年鸦片战争以来香港最好嘅市长，话呢句说话有骨啊，好大条鱼骨啃喺喉咙，我哋真系啃埋落去，连只骨都背脊都啃唔落啊，真系。啱啱先用粗口闹咗中国，然后跟住道歉，然后跟住赞你，哇！一啖砂糖一啖督，哎呀！呢一个林郑你食到应晒今次，但系好可能以佢嘅智商咧，佢真系觉得人哋就系赞佢系鸦片战争以嚟最佳嘅香港市长，佢唔知道人哋系串紧佢系啊，人哋正言若反啊！菲律宾外长个把口系唔收噶，包括菲律宾总统啊，杜特尔特要闹你嗰阵时啊，闹到你九月临头啊，要舐你嗰阵时咧，舐到你自己好舒服嘅可以，因为佢哋个国家咧系用个把口嚟揾食嘅，佢哋嘅实力唔够啊嘛。咁嘅情况之下，林郑今次踢到铁板，而且系烧到红晒嘅铁板啊！咁啊，而家咁嘅情況咧，佢又已經係縮 Q 啦，嚇，即係唔夠僵硬嘅亂嚟啦。咁啊，今日咧，即係到目前為止咧，我都未聽到有啲咩嘅新嘅依啲嘅辣椒，又或者係咪一定要夾硬要逼啲外佣續約啊，或者新嚟香港服務嘅時候咧，都要打依啲嘅疫苗嘅。咁啊，當然啦，即係喂，仲有一件事，佢好似揾羅志剛嚟墊底喎。係啊，羅志剛開口及著你啊嘛，佢話：，哎，你咁多地方東家唔打，打西家唔打疫苗就唔好嚟啦，咁樣。咁啊！依啲即係完全有歪人倫常，有得有歪依啲嘅，即係完全對冇同理心嘅依啲嘅説話咧，可以完全表露咗咧。其實特區政府咧，上上下下，我覺得咧，好明顯咧，就即係已經受好大嘅壓力，對住一個嘅目標死嚟，一定要砌掂呢條數出嚟。咁啊，而咁嘅情況之下咧，嚇，即係完全咧壓力大過依一個嘅理性啊，講埋依啲咁嘅傻嘢啦，即係暴露曬佢哋嘅底出嚟㗎啦，老總。係。是啊，用呢啲打針換一個勞工合約，呢啲咁樣嘅屎佢都諗得出咧。特區政府認真係喪盡天良，因為人哋嚟打工，佢你自己嘅國家嘅國民都冇強制打針，你要逼人哋嘅外佣打針，仲話要即係僱主要負責噶嘛？好似話係嘛？係啊，嗱，講真，好老實啦，你而家好多嘅保險係唔包你打疫苗出事嘅。好啊，其他啲疫苗可能會有機會。但是武漢肺炎呢隻疫苗咧，就一定寫明就唔包啦。好啦，僱主如果係咁樣嗱，就真係好慘啦。同呢啲嘅僱員有個可能分分鐘有8年啊、10年以上嘅呢啲嘅工作嘅關係，視呢啲嘅傭工就好似係嗰個家人咁樣。咁但係你會唔會逼你嘅家人去送死咧？又或者逼你嘅家人去受呢一針咧？即係大家都心裏有數啦，好難做到呢一樣嘢。但係你唔逼佢，哎呀，佢又分分鐘又要走喎、啊，咁真係陷入兩難嘅呢一個嘅關係。好啦，而家你话雇员可以打针，咁你可以想豁免咧，就证明你身体就系对呢啲嘅疫苗敏感啊，或者有长期病患啊 ，whatever 嘅嘢，希望攞到豁免。豁免到啊，医生指大到目前为止嘅价值系点咧，仲未有定论。咁啊，唔知道我写完你又认唔认啦？好啦，就算当你认啊，
每两个礼拜佢就建议外佣又要走去咧，就系去再俾人督一督，验下呢一个嘅啊有冇濑咗嘢中咗招。咁啊督一个唔系免费噶噃，系200几蚊。咁一个礼拜啊两礼拜督一督，咁即系一个月起码督5嚿。咁啊呢一个钱系雇主俾定系雇员俾咧？咁啊呢一个吓，大家有待商榷啦。咁但系无疑又系百上加斤咯。好啦，当我唔走啦，你又要赔赔呢一个嘅长期服务金。你话啲雇主咪俾佢玩咗一镬劲一劲啦？你话咁滞？喂，老岳，两个礼拜去嗰个喉头度督一督，有咩科学根据啊？马仲医生话冇科学根据噶喎，你点解唔噏三个礼拜？点解唔噏四个礼拜？点解唔噏一个月啦？两个礼拜你真系玩嘢啊？呢个就唔好同我讲科学根据啦。呢个因为官说了算。他讲的就是包含这个的大道理，是这个的永恒的真理，是不可以 challenge 的。记住啊，老总有机会回来香港，不可以 challenge 这些官和政府讲东西的，不是国安法事后的了。我不是 challenge 他啊，我是问他两个礼拜怎么定出来啊，为什么不是四个礼拜，为什么不是四个月，即是这种这样的，即是拍拍脑袋，即是求求其其的手指计一计，喂，因为一个月有四个礼拜，即是中间落墨啦，两个礼拜一镬，哇，这样搞法呢，喂，你收你4000多元的人工，如果叫他给钱，哇，整一剂之后不见到几分一人工的喎，如果他要雇员给。是啊，咁你諗下啦，個僱主你後有好多嘅家即係香港嘅呢啲嘅中產家庭，喂話就話請傭工啫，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有啲可能係住公屋請傭工，係嘛？有啲係住嘅地方唔係咁多，即係大家都捉襟見肘啊！咁樣嘅搞法咧，真係其實咧每個月又要使多5嚿幾水，其實都幾慘嘅。嗱，再者我唔知啊，林鄭月娥依一鑊嘢玩唔玩到去到一個地步，菲律賓嚇突然之間發爛渣，係嘛？我要我哋所有嘅員工唔受依一個嘅嚇。性命的这个危害全部回来我们菲律宾抛抛大的它抛抛的浪头，那你又跪得很肉酸的了。就是这样的情况呢，有些人呢就说可能特区政府呢其实就是跟大陆里面的人呢就在谈话，特登要用这个方法，就是最怕你不走啊，你走了它就大条道理可以引入这个大陆的这个的内地啊家庭用工来香港服侍香港的家庭啦，这样。喂，你啲陰謀論啫，我就覺得不可取嘅，因為嗱，菲律賓咧嘅傭工喺香港咧，而家變成咗即係香港社會不可或缺一部分啊。咁啊，你話要引入大陸嘅傭工咧，喺香港好多嘅家長或者香港好多嘅即係僱主咧，我相信呢、這個 say no 嘅機會都幾大。咁啊，相信當然菲律賓唔放過你啦，係咪？因为呢其实呢我觉得他们呢就事在必行的，当中牵涉很大的这些的利益输送网络的。但是当然啦，即是这些郭佩凡啊还有有些的党媒啊这些的喉舌呢已经讲的在2021年呢知道香港呢就已经有很庞大的家务助理的需要，已经是密谋呢就在大陆的内地呢就培训这些大陆用工啦。那么刚才你所讲啊，香港的家庭呢也都不是傻的，即是第一分分钟唔知啊，依个佣工打打下啊，变会唔会变咗主人啊？咁样唔系小三啊，变咗大三啊吓，有大火咁啊，死火咁啊，交嚟止散系嘛？咁啊，仲有另一个问题，你要谂下，大陆嘅人嚟香港打工，系咪七年之后佢有自动可以攞到依一个嘅永久居民身份咧？嗱，依个好紧要噶，因为如果唔系咧，就变相咧就帮佢哋移民咗嚟香港，咁我哋香港人口政策又好翻天覆地嘅呢啲嘅改变啦。咁啊，呢一个又点搞咧？啊，咁啊，我估计你个阴谋论都暂时未见底推敲，最紧要咧搞出呢坛外交风暴嘅大龙凤咧，林郑好快都去善后。若果唔系咧，就即系菲律宾、泰国、印尼、孟加拉嗰啲东盟国家，逐个国家同你烦，你都几麻烦。你啊，香港就理论上。外交同国防系冇权处理，而家就拉着外交咧，呢个中国真系多得你唔少啊，国务院。冇错啊，总之佢咧永远都系帮阿习主席添烦添乱，我就唔知点解仍然系留依件咁嘅蛋散喺个侧边。我唔知阿习主席系咪真系好得闲啊，无啦啦整笪啦，系嘛嫌自己唔够烦啊，照摆件咁嘅吓，即系无事了兴野火油物喺个侧边啊，真系。
惹火油物，哎，你真系令到惹火油物，即系完全系负面化，好负评啊！啲以前惹火油物系一种好正面嘅能量，而家俾你讲一讲之后咧，都以后都唔再讲啦。嚟，讲下惹火油物，不如讲下有香港有专家咧，港大嘅专家就话，你林郑搞到咁样，嗰、那个针啊，即系要谷针啊，谷结都唔起，不如揾阿姜涛嚟代言啊，老哥你点睇啊？嗱，喺上海咧，我知道咧係有一啲嘅偶像派嘅明星級嘅年輕人咧，都有代言嚟打疫苗嘅。咁但係咧，即係喺香港裏邊咧，好老實講，即係揾邊個代言咧，我覺得都係死火嘅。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即係特區政府到目前為止咧，都佢仲未搞清楚點解仍然個接種率都係得10%左右嘅依一個嘅 percentage， 根本就係佢自己本身嘅依一個嘅誠信嘅問題。咁同埋咧，由頭到尾，而家已經有20多人咧懷疑咧，就打完呢一個疫苗，無論你伏必泰又好，呢一個嘅嚇科興又好，出現呢一個死亡個案。但你永遠冇呢一個用科學嘅精神去探討嗰個直接嘅呢一個嘅冇呢一個嘅關係啊！一句揾啲專家出嚟嚇，大聲嚇一捶定音拍板就話唔關事，冇臨床數據，冇直接呢一個嘅證據顯示咧，就係打完疫苗會死人嘅咁樣。但是每日仍然都有 single digit 又好 double digit 又好，打完疫苗一系就入医院面瘫，即系爆血管，又或者就系依一个嘅麻痹啊、晕啊、起疹啊各方面嘅嘢。喂，依啲啊喺一个香港咁开放嘅自由嘅依一个嘅地方里边啊，点会大家唔知道？一知道嘅时候就自然惊啦。嗱，最有趣嘅地方，大陆里边咧据称咧就已经有超过2亿人咧就系打完依一个嘅吓中国武汉肺炎嘅疫苗啦。但一單的死亡個案咧都冇見過，咁大家都會明白到啦。咁人哋就係冚住曬啦，咁你香港又唔冚得冚得，咁自然就好令到依一個接種率嘅依一個嘅比率就非常之低啦。咁所以你就算你揾依一個嘅嚇麥當娜出嚟又好啊，翻山叫阿 Michael Jackson 都好啊，都冇可能咧將依一個嘅疫苗嘅推高。更有甚者，喂人哋如日方中嘅年輕人，21、22歲，好細個，係嘛？經理人公司哇，執咗只會生金蛋嘅依一隻嘅鴨仔，係咪頂你個肺會保護佢啊？大佬，你一個唔覺意打到佢面癱，又或者打到佢好似嗰個意大利嗰個老翁咁樣，突然同啲 fans 發生依一個嚇嚇一年幾禍爆咗醜聞出嚟，咪唔得點？咁啊，梗係會啦，老祖。哇！咩咪唔係姜頭喎，變咗姜面嘅咯喎，到時變咗姜絲添啊，有機會。哇姜涛真的很牙烟，现在的处境还惨过比国安法时候。喂，你想想会不会这么大牺牲呢？真的 他自己、一个不觉意的面瘫了。喂，玩你2-3年才恢复正常，他前途真的似这样，大哥。喂，有没有姜涛的经理人有没有什么表示啊？或者咁啊，當然啦，即係依做得經理人嘅，做得依食四方飯嘅，面面俱圓，咁啊，梗係即係講啦，會考慮下啦，即係會研究下啦。嚇，考慮下打科興唔係話？考慮下唔打啦，即係依啲嚇。咁啊，即係當然就即係冇去到嚇100%。咁啊，好彩佢喺 ViuTV 啫。如果佢一個唔覺意喺 TVB 咁，真係死得人啦！真係你可能分分鐘依一個嘅嚇 CCTVB 都谷佢出嚟打針，有警方啊！哎呀，真系姜涛，真系个处境堪舆啊！而家真系俾人哋话要做代言，即系不呢个医呢、這个港大呢位专家认真好大窍啊！即系整即系咁样嘅建议出嚟系嘛？不过咧，除咗虽然你有你讲嘅，但系即系佢嗰啲嘅啊姜 B 嗰啲 fans 咧，个个都群起嚟保护个偶像，总系叫个偶像就千祈唔好打，系嘛？即系咁样嘅，即系好吓，即系完全冇得倾啊！我哋就系中意听你歌，唔中意听你打针啊！系啊，冇错。喂，而家咁樣嘅情況咧，香港即係去到即係谷針又谷唔起啦，仲要搞公關。你頭先講嗰個信用問題咧，係兩個層面嘅，一個就個政府特區政府信用咧係負數嚟嘅，嚇就是、向緊-173度進化嘅。另一種就係嗰只藥苗，無論科興或者係國藥，嗱，當香港就冇用國藥啦，用科興嗰、那個信用度咧，亦都係低嘅。咁啊，就算現在聯合國世衛都未曾正式即係將科興或者國藥或者科興同國藥就列為緊急使用嘅疫苗。聽講就話好似下個禮拜就會宣布。咁但係
即係咁樣嘅信用咁低咧，都好多人都覺得，唉，真係不宜久留啦。咁啊，有啲人就走咗啦。咁啊，嚟到加拿大，喂，有啲真係到咗加拿大嘅即係香港手足啊，就成立咗一個新組織，就嚟幫翻想尋求庇護嘅手足。話安個名咧就有啲騎呢，個英文咧就叫做即係好難讀嘅，叫做 Soteria Institute。中文仲難讀。叫做浩月社，个浩字咧，三点水做个景，风景个景，做个叶，一叶书两叶书，月咧就系玉字旁做个月亮嗰个月，浩月社，哇，真系好好有新世代 feel 啊！老总，醒住小弟啲中文就一般般，究竟佢个咁嘅中文嘅解释系其实系点样嘅咧？不地台喎、啊，我就見到佢話浩月社，哇！即係英文就好大陣仗 ，Soteria Institute， 我都未見過 Soteria 呢個字嘅。咁啊，呢個當然即係名係任你安嘅，你總之噏不出就讀得到就讀噶啦。佢就想幫呢、這、一個即係香港人咧，就係、是、爭取庇護。咁啊，所以而家香港人嘅身份啊，好喺加拿大係一個新嘅話題，特別今年五月。开波搞五年一次的人口普查 ,census, 咁我啱啱琴日就收到嗰个人口普查嘅信件，佢有两隻 form 嘅话，龙我你都问下你屋企人，一种就係 long form, 一种就係 short form,long form 就係、是、即係喺网上填得係好详细嘅，即係而家印出嚟可能好多页纸嘅 ,short form 就是几页纸嘅啫，我就收到个 short form, 我就填入面。short form 啦，咁我係咪都签咗㗎啦已经。即系我居住嘅地方，咁我都系暂时我都仲系住喺我爸爸度啦。咁啊，但系咧就即系我有另外啲嘅地方，我租咗俾人啊嘛。咁喺嗰个地方咧，其实个租客就用我嘅地址咧就去报嘅。咁但系咧，我就用我爸爸个地址去报嘅。咁啊，当然大家都好雀跃啦，因为今年咧就可以即系你嘅身份认同咧，除咗你唔需要好笼统咁样讲，你叫 CHINESE 系嘛，你可以拣你系。Hong Kongese 又或者 Hong Konger 又或者你可以揀你是 Taiwanese 的，那我覺得呢、就是、這個是一個非常之啱的一個的政策啊，老總。冇錯啦，以往呢就在加拿大大家不是很意識強烈呢，特別在97前後呢，以至到過去那十幾二十年，大家都不意識到你填這些是 Chinese 或者來自香港又是星五星旗的。但是现在呢，今年呢，大家在网上推动一个运动，就是一收到这些这样的人口普查呢，要填你即是自己觉得自己是什么族裔的时候呢，就要填 Hong Kong 啊，或者是 Hong Kongese。是。啊、Hong Kongese 都得的 ,Hong Kongese 啊，即是个旧的叫法啦。但现在我们就很多人都 promote 了 Hong Kong 啊，香港的英文后面加 ER。咁啊，又可以合埋一个字多分咗两个字，咁就可以厘清，诶、哎，有几多香港人喺加拿大？咁啊，到人口普查结果出嗰时咧，就可以有一啲好清晰嘅分类，为香港人嘅服务提供嗰时咧，你起码喂普通话都唔啱用啦，咁啊用 Cantonese。所以今次嘅短方入边咧，个语言嗰部分咧，佢就填 Cantonese 嘅，你喺屋企成日用嘅，冇错。咁啊，其實咧，據稱喺上一個季度嘅依一個嘅人口普查咧，2019-18年啊，如果冇記錯，嗰陣時估計咧係有26萬幾至29萬幾嘅香港嘅移民嘅。咁我諗今次依一個嘅，如果真係俾大家都可以填真係 Hong Konger 嘅情況之下咧，我想得出嚟嗰個嘅族群嘅數字咧，應該嚇東岸、西岸加埋中部咧，應該都唔少數噶啦。估计一定升咗，比上次升咗啦。上次都已经五年前嘅事啦。五年前嘅事，大家冇忘记啊。五年前就系再睇翻五年之前，咁啊香港嘅移民数字好低噶嘛。特别系2000年之前啊。咁啊，但系现在咧，特别系经过2019年嘅事件之后咧，咁入到嚟呢个人口系多咗噶。我估计应该都几可观嘅。咁呢一个咁样嘅身份认定，族裔身份认定 ，Hong Kong 啊，再加埋 Cantonese。嘅用語係將會令到加拿大嘅政府啊，將來用人口普查嘅數掙出嚟嘅一個分析，就可以更加度身訂造，更加適應到喺加拿大嘅香港人嘅需要啊。對於即係提供廣東話咧，即係會更加明確啊，知道有幾大群嘅人係需要呢種咁樣嘅服務，所以以後咧就唔會就係 Mandarin 嘅啦，以後就會多埋
Cantonese 再多埋香港人呢種類別。哎、我想最好就是、分分再清楚啲、普通話、跟住有 Mandarin 就是台灣的依啲嘅國語，普通話就是一啲某一國嘅依啲嘅人用一啲好難聽嘅語言，咁啊最好啦，咁啊即係唔好夾埋一齊，因為就算台灣語同埋依一個嘅中國嘅大陸嘅普通話，其實啊發音啊同埋用字啊，又或者用嘅依啲嘅語句啊，都係好明顯嘅分別嘅。咁啊當然啦，喺加拿大嘅其他族裔嘅加拿大人咧，其實好唔明白。咁但係如果我哋確立咗我哋嘅身份認同嘛，同埋我哋嘅族群嘅依一個嘅來源、文化嘅根源咧，大家就會知道咧，其實咧真係要分得這麼細噶，你唔好夾硬即係谷埋我哋一齊啊，交都有得打啊，真係。唔好啊，唔好夾硬混埋一籠啊！其實我哋唔係千千外外啊，唔好混埋我哋一代啊，混埋一代，係咪？我哋分得好清楚嘅，就台灣人咧嚇，又佢嘅身份就都會用 Taiwanese 啊英文。咁佢哋嘅語言咧，當然要用 Mandarin 啦。我估計台灣人都唔會即係咁屈辱到自己稱自己用緊嘅係普通話啩。不過老總，我都想同你趁住咗少少嘅時間傾一傾啦。有好多嘅香港可能喺上個世紀嚇70-70年代過咗嚟嘅依啲嘅香港嘅移民，咁啊，老橋大家都知叫老橋啦，華僑啦，嗰啲老華僑咁啊喺依啲嘅。唐人街又好，又或者啲華人居住嘅地方都好活躍嘅。咁啊，即係佢哋咧就唔知點解有一個大中華嘅情意結。嗰扎人其實會唔會又分得清楚佢係香港人，定係佢亦都好籠統叫咗自己做 Chinese 咧？我估計用 Chinese 嘅機率都幾高，因為呢幫人咧，60年代、70年代，即係我講香港暴動前後嚟嘅。就唔係中英談判80年代中嚟嘅咧，就可能佢哋本身對於中國嗰種想像，對於故國嘅情懷咧，都仲係逗留喺佢哋嗰種文化中國嘅層面，就唔會再理會政治上嘅，即係喺新疆嗰啲種族滅絕啦。甚至現在可能好擁護中國，覺得中國強大起來，華僑先至喺海外咧就受保護啊，唔會俾人歧視。佢哋忘記咗，而家俾人歧視、受到人針對、俾非華人針對嘅，就唔係因為你係華人，就係因為牽涉到喺中國大陸嗰個統治嘅政黨，佢哋嘅外交政策，佢哋過去嗰5-7年或者10幾年嚟嘅所作所為，令到西方社會咧，特別係最近呢2年啦，戰狼外交，咁啊，佢哋先會覺得，係呢個 CCP 牽涉到嘅 Mainland China 咧，真係好唔掂。所以累到華人的身份咧，係俾人哋某啲即係非華裔咧，就係針對你啊嘛，就唔係因為你係原裝嘅正路嘅華人啊。係啊，所以咧將我哋分翻嚟 Hong Kong 咧，其實係一件好事嘅，君子不立危牆。咁但係依啲有大中華情意結嘅咧，即係喺我以前一啲嘅節目裏邊去分析咧，佢哋過到嚟依個加拿大或者其他嘅異域啊，即係其他海外嘅地方生活咧。當然啦，即係憑佢哋當年嘅財富啊，又或者佢哋個學識啊、技術啊，冇辦法融入喺依個主流裏邊啊，永遠都係做一啲比較係即係低下階層啲嘅工作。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自己因為冇辦法打入個主流，就覺得喺個社會裏邊被忽略、被歧視。而家見到自己依一個嘅族裔好似係好勁抽喺一個嘅中國站起來咧，佢哋咧就不其然咧，就係唔會探究清楚究竟中國嘅強大係如何形成佢嘅強大咧。又或者佢強大咗之後，喺個國際上面嘅國際地位有冇付出相對嘅大國嘅責任咧？對國內裏邊嘅呢啲嘅民族啊、唔同嘅少數民族啊、異見分子啊、政治犯啊，採取呢啲有幾不人道啊，同埋侵犯人權嘅嘢，佢依完全不顧不聞，只係覺得中國識得射火箭上太空。不過就好似有一隻就係跌翻落嚟，唔知跌到邊度啊？係嘛？哇！喺加拿大都係受害國，潛在受害國之一嚟嘅喎。邊度啊？加拿大都可能會中招嘅喎，要佢嗰個軌道。哎呀，死火啊！最好跌翻個中國大使館啦，大哥。嗱，呢啲天數嚟㗎，你但係冇得預測嘅。不過頭先你講嗰啲華人啊，老華僑啊，你唔好話佢哋咩知識水平啊，又融入唔到。就算佢哋識講英文啊，喺呢度留學讀書啊，喺呢度做專業人士啊，而家退咗休啊，佢哋都仍然對中國嘅想像咧，覺得中國而家強大咧係與有榮焉㗎。佢已經係變成加拿大公民，所以你唔好話佢哋學識，你呢個有偏差嘅。有啲受西方教育係仍然覺得中國大陸係現在係好嘅。
系呢个系中国最强大嘅时代啦。佢哋完全分唔到呢种强大系用独裁暴政换翻嚟，系牺牲咗好多人权，牺牲咗好多人嘅自由。佢哋唔去计较呢啲啊，佢只系讲表面上益自己，因为佢嘅财富累积可能就可能就帮中国即系一啲做生意啦，亦都可能中国喺外边令到佢哋咧客观上间接上帮佢哋又发咗达。咁所以你唔好话学识低啊。学识高嘅一样对中国好亲个亲王噶，因为我哋 BC 省省长有个 advisor 都系同一辈子出气嘅人嚟嘅，都系嗰种类别撑中华嘅粉肠嚟。唉，咁啊唔好话你粉肠或者系肠粉，总之咧，即系唔好令到嗰啲好食嘅东西都索然无味啦。希望你收翻啦，因为大家都做好中意食粉肠嘅。嗱呢啲人咧，呢啲人咧就同粉肠冇乜关，不过咧就佢哋系支持中共咧，系有个言论自由。不过咧，如果系违背事实，系唔认清真相，唔俾中国嘅即系压迫嘅资料公开，亦都唔承认嘅话，仲要闹人哋讲大话咧，呢啲就唔接受啦，呢啲就唔系言论自由啦，呢啲系属于礼横节曲啊！老总，呢一个嘅人口普查有冇一个嘅时限？几时大家一齐即刻一定要系咩嘅期限之前要填好呢啲资料咧？哦，佢有指定嘅，5月11日之前要填翻嘅。好，5月11日之前系啊，好短好短嘅时间噶。佢一收到之后咧，我估计佢寄出嚟嗰阵时咧就预咗两个礼拜嘅。咁所以我哋收到嗰时咧，我琴日收到5月4日收到啊嘛。咁于是咧就佢系11日，即系话一个礼拜之后咧就收翻，即系话。佢哋係預咗寄大概一個禮拜之內，咁預你做咗一個禮拜。其實喺網上填咧，佢寄咗一個叫做 confirmation 嘅曲俾你嘅。你一撳入入咗個網站，一撳入個曲咧，就 blah blah 咁樣就會將你當然你個名地址要寫啱啦。然後就會有一個問卷出曬嚟，好快填曬嘅，即係唔複雜嘅。好，但我喺依度因為有少少呼籲嘅。咁我希望咧，即係我哋喺香港過嚟嘅呢啲嘅加拿大人啦，啊，即係而家落入咗籍啦，希望大家踴躍去填呢一個嘅人口普查，記得填翻我哋 Hong Kong 啊 ，Hong Kong niece 同埋我哋講嘅係廣東話。嗱，你可能有啲嘅親戚啊，七姨媽、八姑丈啊、四姨婆啊，唔該，你哋幫下佢啊，即係如果佢冇入老人院，你仲可以見得到嘅話，打下電話俾佢睇提佢，或者影咗啲 capture 咧，就 WhatsApp 俾佢，教佢點樣填。因為一個唔覺意咧，佢填鬼咗佢自己做 Chinese， 咁我哋嘅香港人嘅族群就少咗啦。咁好啦，另外亦都有一啲咧，可能過咗嚟之後咧，就嫁咗本地人啊，或者嫁咗其他族類嘅人。咁啊，當然啦，佢哋可能咧就愛錫個老婆或者愛錫個老公咧，就自己幫手啊填鬼咗。但係佢哋咧就唔識分得咁細嘅，佢真係覺得我哋喺度黑頭髮、黑眼睛、黑頭髮、黃皮膚就係 Chinese。咁你一定要同佢講清楚啊，唔係一個唔覺意佢填咗你係 Chinese， 咁你真係企咗喺度啊！咁啊，依一個亦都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咯。點解你話嫁咗嚟嘅？我娶得唔得？打我有個，你有老公同埋有嫁有娶噶嘛？你話娶咗之後啊，咁啊，你娶咗之後，我哋娶鬼婆嘅機會率就比較少啲。啊，都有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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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呢個數量就好難估計，因為我哋冇做人類學研究。不過咧，無論嫁娶都好啦。如果你係真係香港嘅 origin 啊，真係嚟自香港，係我哋叫做香港人咧。咁啊，真係要認真重視一下個呼籲。Hong Kong 啊 ，Hong Kongese 或者係 Cantonese 都係你哋必選嘅項目。呢個好有意義㗎。呢個人口普查今年係特別，即係一個里程碑嘅時刻，因為咧佢五年做一次啊。咁呢個五年咧就會決定咗未來我哋所得到嘅服務。同埋越嚟越多香港人咧就 on the way 㗎啦。咁我哋都係為佢哋嘅即係將來嘅需要。即係鋪好路噶，路岳，喂，嚟到呢個時間差唔多咯噃，絕對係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廣傳媒嘅 Patreon 啦，同埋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廣傳媒嘅所有嘅 video 嘅 link 啦。咁啊，記得支持我哋 MHK 嘅眾籌計劃。我哋有一個 CIBC 嘅依一個嘅加幣户口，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嘅年費啦，同埋咧就係可以咧就係咧就係眾籌啊，支持我用加幣嘅户口嗰度啦。好，咁啊，多謝各位網友嘅收看，多謝大家嘅。挺力支持，咁啊，下次节目再同大家倾，好多谢各位， okay， 好，拜拜，拜拜。
MHKTV 的观众大家好，2021年度的营运基金众筹计划已经开始了，今年我们希望可以达到40万的目标，去支持我们2021年的公司营运，希望各位可以鼎力支持 MHKTV， 等我们可以继续为大家发声和制作更高质素的节目给大家。如果大家想支持我们，都可以用以下几种方法的，各位可以银行入数到汇丰银行、恒生银行和工商银行，可以 PayPal 去我们的公司户口，亦都可以 PayMe 或者转数快的。如果你是加拿大的观众、海外的观众，都可以选用这个方法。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打来395-5-8673，或者 WhatsApp 我们98108874，希望各位继续支持 MHKTV 啦。